用過嘅喎，屋企備翻一支，係屋企啊，屋企有老人家㗎，有細蚊仔㗎，備翻一支，咁你咪省成人咯，省成人你就肯定未用過。阿勝哥哥佢都話未用過㗎，勝哥哥啊，老粉絲拍咗佢翻去佢就知道㗎啦。俾20皮我，哦，咁咧就冇得傾咯喎。哦，我跟阿勝哥哥算數啦，阿勝哥哥佢話俾50皮我啊，算啦，我跟阿番禺嘅勝哥哥算數啦，係啊，佢俾50皮我啊，你個天河嘅包租公你嘅勝哥哥你仲喺度聽緊㗎，係啊，算啦，我跟勝哥哥算啦。你咁有米㗎，你先俾20皮我，人家阿勝哥哥佢俾夠50皮我啊！你嗰啲點㗎我就費事啦，你留翻點俾祖宗啦。早又想買支備用係嘛？係呢個你攞嚟睇門口，攞嚟備用唔怕㗎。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懟埋嗰啲紅花落去喎嚇。你冇放喺車嗰度嚇，呢啲嘢唔可以放喺車嗰度㗎嚇，會啪啪聲個。放喺陰涼嘅地方，晚黑用咗嗰陣時咧，因為你男人，如果係女人咧，佢就會知道嘅。男人咧，佢就點講咧？男人咧就比較求其啊，真係可以講話求其噶。有啲人咧，佢收到咧，你就懟喺車嗰度曬住，佢就冇咁好噶嘛。公子哥帶佢個女朋友，阿公子哥，你帶你女朋友嚟睇我咩？佢帶你過來係咪啊？公子哥都冇喺度。嗱，收到咧，你紅花咧，你懟埋落去。嗱，再講一次。啊，如果你哋仲未聽得明白嘅，我再講一次，我就講另外一個噶啦嚇。嗱，你哋嗰啲人捱夜㗎嚇，攞嚟沖涼都得，你又唔好攞嚟食就食瓜你個。我同你講喎，呢啲嘢冇得食個。你中意捱夜嘅，中意食燒烤嘅，你哋中意食嗰啲生冷嘢，中意食嗰啲凍冰冰嘅嘢，食完咗，好啦，呢度啦，咁樣揞住佢，一味哎喲，想去踎屎坑喎，又踎得一個早上又踎得幾次，踎得10次8次噶，講真啦，你去白大褂嗰度掛一掛。一來一回你都要成幾個鐘，你呢啲咪幫到你咯？呢啲可以幫到你噶嘛？你話係咪先？你冇可能話一啲小事又哎喲咁樣去白大褂嗰度噶。你可以呢度哎喲嘅，你可以濕條棉籤咁樣咬住佢。你話攞嚟吞嘅咧，攞嚟食嘅咧就冇建議，真係噶，你冇建議。你就咁樣可以咬住佢。咬住佢咧，佢一陣間佢就冇得哎喲噶嘛。你嗰啲食嗰啲油炸嘢啊，中意食燒餅啊，中意食嗰啲煎炸嘅，你呢度咪上乜嘢啊？上乜嘢火嗰啲咁啊？你咪塞入去咯，咁樣咬住佢，佢就冇得哎喲噶嘛。廚房煮餸，你係咁樣不停咁樣炒，不停咁樣炒，你嗰啲熱嘢整喺呢度啊，整喺呢度你嗰啲。紅色嗰啲茄瓜茄汁出咗來啊，嗰啲番茄汁出咗來嗬，你就可以扶一扶佢，係你可以扶一扶佢噶。你即係平時間你喺廚房嗰度熱辣辣嗰啲嘢炒餸嗰啲咁可以噶，咁又俾你講啱咗喎，阿雙，你攞嚟執個劈咧，佢係會放屁啊，會放屁噶，知嘛？佢係可以放屁個，食熱氣嘢食嗰啲煎炸嘢嗰啲仲有呢啲咧，呢啲咁噶，你哋做辛苦工做啲辛苦工坐辦公室坐辦公室咧坐到呢度咁樣噶，哎呀，成日都話伸個懶腰，呢啲咁噶，你倒喺個手心嗰度，你係咁樣。知嘛？係，佢係放屁個，真係放屁個，唔係講笑個。
大人細蚊仔佢都會放㗎。你要整一整你個屁屁嗰度嘛。你肥先你去踎咁耐㗎，你肯定要整一整㗎啦，係咪先？你放咗嗰啲肚嗰啲啊，呢啲咁啊放咗嗰啲出嚟，你咪開心咯。呢啲咁㗎，呢啲咁㗎，你可以咁樣執㗎嘛，可以咁樣，又可以咁樣咯。